哇！呢個姑娘好靚啊，揾佢打針一定好正啫。哇！佢嘅手開頭好溫柔啊，插入嚟一定唔痛噶啦。有得免費打流感針，好想保護大家。正啊！你係咪第一次啊？姑娘好有經驗，唔痛㗎。等陣就打呢度啦。痛唔痛啊？睇先啦。呢個禮物嚟，好來都來了。哇，爽啊！你太臭啦！洗咗啦。唉，抹先啊！唉，打針啦！哇！哎呀，下年沖乾淨先嚟啊，知唔知啊？好豆仔。打針啦！好，有冇唔舒服啊？冇唔舒服。下次見。早打流感針，健康又安心。